大家好，我係楊明霞醫師。大家有冇發現咧？朝頭早起身嘅時候，自己嘅眼咧特別容易浮腫或者有眼袋嘅問題咧？今集食養生心呢個節目咧，我會介紹一啲食療俾大家去預防眼袋同埋眼部浮腫嘅情況嘅。首先咧，同大家講一講點解我哋會有眼部浮腫同埋有眼袋呢個問題。其實眼部浮腫同埋眼袋咧係有分短暫性同埋長期性嘅。短暫性咧主要就係因為我哋唔小心食咗一啲比較鹹嘅嘢啦、生冷嘢，或者飲太多酒，突然之間喊得犀利啊，咁或者係瞓得唔好、瞓嘅姿勢唔好嘅話咧，都係會有短暫性嘅眼袋或者係眼部浮腫嘅。咁所以我哋要注意翻咧，瞓覺嘅時候咧唔好側咁一邊。盡量咧仰臥，咁可以幫助咧我哋改善呢個問題嘅。長期性其實同體質有關嘅，大家可以望下呢個公仔。咁呢個公仔咧，你可以見到咧呢個係眼輪匝肌啦。有啲人係先天性咧堆積住好多嗰啲脂肪喺呢個位置，咁就會係有啲遺傳性嘅眼袋同埋眼部浮腫嘅問題。病理性嘅話咧，就係同我哋嘅心血管嘅功能、腎嘅功能、甲狀腺嘅功能有關嘅。咁因為呢幾個功能如果有問題嘅話咧，都會令到周圍附近肌肉嘅一啲血管氣血運行得唔好，都會導致眼部浮腫嘅。咁其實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眼周呢個位置咧，其實係同脾有關嘅。如果我哋脾嘅運化功能唔好，我哋嘅水液代謝唔好嘅話咧，都會導致眼部浮腫嘅問題。咁另外一方面咧，亦都係同肝、腎同埋心有關嘅。肝腎咧，如果係本身係偏虛嗰啲人，咁都會導致咧呢啲地方眼部浮腫嘅。肝係主藏血，腎咧其實係五臟六腑嘅大哥，主水。咁呢兩個臟如果有事嘅話咧，都會導致咧呢啲地方眼部浮腫或者眼袋嘅。再嚟咧就係如果心氣血偏虛嗰啲人，氣血養唔到心神，令佢瞓得唔好嘅話咧，都會導致咧眼部浮腫同埋眼袋嘅。咁所以咧，其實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我哋係會針對養翻個脾胃為本，調養翻我哋嘅心啦，咁先至係可以對症下藥嘅。今日咧，我會同大家介紹一款湯水咧，可以幫助大家改善翻眼部浮腫同埋眼袋嘅問題嘅。咁呢個咧就係春日亮眼湯啦。日月魚咧，佢其實係扇貝類嘅一啲食材嚟嘅，佢唔係一條魚。咁但係咧，佢煲湯嘅話咧就係好甜好香嘅。大家揀嘅時候咧就會見到佢係偏橙色啦、橙啡色。咁同埋咧摸落去咧就比較乾身一啲，咁呢啲就係靚嘅日月魚啦。同埋揀嘅時候要留意翻啦，唔好咁多黑點。咁日月魚佢本身咧有好好嘅健脾胃嘅作用啦，可以補中啦。咁同時亦都可以軟堅散結，佢本身咧可以入脾、入肝、入腎。咁頭先同大家講過啦，如果係要預防眼袋或者係眼部浮腫嘅問題咧，首先就要健脾胃，咁然後咧要調養翻肝腎嘅。咁跟住落嚟咧就係黨參啦。揀選嘅時候咧，盡量要揀啲咧比較柔軟嘅，因為如果太硬嗰啲咧，一般就係雪得太硬啦。本身黨參嘅有效成分咧就已經揮發咗噶啦。咁大家咧如果係搣開去睇翻佢個環切面嘅話咧，可以見到咧佢係放射狀嘅紋理，呢啲叫做菊花參啦。咁菊花參再加上咧佢柔軟，而且咧聞落去咧有好香嘅黨參嘅香味咧，咁呢啲就為之最靚嘅黨參。黨參咧有好好嘅健脾益肺嘅作用啦，同時咧亦都可以補中益氣嘅，改善翻咧眼部浮腫嘅問題。有時咧我哋講嘢覺得有氣冇力啊，或者係覺得比較攰嘅話咧，有時適量飲用啲黨參咧都可以幫助我哋補氣血嘅。五子毛桃咧有好好嘅健脾胃嘅作用，咁同時咧亦都可以幫助咧通經活絡，改善翻脾胃濕氣濕重嗰啲情況嘅。咁我哋揀選嘅時候咧就好簡單啦。咁佢嘅顏色咧其實係橙黃橙啡色。如果大家可以留意翻佢嘅紋理咧，咁其實咧係有淡淡地嘅黃色嘅，一定要乾身啦，一粗一幼呢啲為止咧比較天然嘅野生五子毛桃啦。枸杞子咧有好好嘅滋肝養腎嘅功效啦，咁同時亦都可以幫助明目嘅。揀嘅時候咧，佢個點點呢個位置咧，盡量係要有黃黃地色。如果唔係咧，就係通常咧就會係有啲染過嘅一啲嫌疑啦。咁跟住落嚟咧就係茯神啦。茯神咧
係有好好嘅健脾滲濕嘅功效，可以幫助我哋改善翻我哋脾虛濕困嘅情況啦。咁同時咧，因為復神咧，佢亦都係有安神嘅作用。如果瞓得唔好嘅話咧，通常咧都係會有啲眼部浮腫嘅問題，或者係眼袋咧都會加深嘅。咁所以咧，改善睡眠質量咧，亦都係一個根本性改善嘅一個方法嚟嘅。通草咧其實有好好嘅通經活絡嘅作用啦，同時咧可以有利水通竅嘅功效嘅。咁加入少少嘅通草咧，其實可以加強咧去水嘅作用啦。咁同時咧亦都可以幫助咧我哋改善眼部浮腫嘅問題嘅。通草嘅質地咧就好似發泡膠咁樣，好輕嘅。咁揀嘅時候咧，其實通常咧一大一細咁樣。存放嘅時候最好咧就係擺喺啲乾爽嘅位置啦。如果唔係咧，佢比較容易發潮㗎。咁跟住咧，我就同大家講一講個做法啦，就係將所有嘅食材除咗枸杞子之外咧，擺喺呢個瑤池漢方嘅養生燜燒壺裡面焗大概2個鐘，然後倒出嚟之前咧再加入枸杞子焗大概5至10分鐘咁就得㗎啦。喺舊年年底，瑤池漢方慈善基金舉行咗2次身心滋養嘅講座，好多謝大家熱烈嘅支持，反應非常之好，座無虛席。咁喺新嘅一年2026年啊，我將會每個月代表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咧舉行一個升級版嘅身心滋養嘅講座。屆時咧，我會同大家一齊做經絡操，一齊禪修，做一啲 DIY 嘅一啲茶包。咁以下咧就係嚟緊嘅題目啦。如果大家想參加嘅話咧，可以 WhatsApp 翻我哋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嘅手機，或者打電話過嚟咁樣預約都得嘅。話咁快咧，呢個春日亮眼湯咧已經做好咗啦。其實開嘅時候咧已經聞到芳香撲鼻啦。等我試下先。五指毛桃同埋枸杞子咧，其實有啲淡淡地嘅香味，再加上咧入邊仲有啲黨參嘅甘甜，既係好飲，亦都可以幫助咧我哋改善眼部浮腫同埋眼袋嘅問題。咁大家咧不妨試一試啦。等我同大家總括一下今日春日亮眼湯嘅食材啦。咁分別係有日月魚、黨參、五指毛桃、枸杞子同埋茯神、通草。咁呢啲食材咧都係有機同埋野生天然嘅食材，係我精心挑選嘅。咁除咗內服之外咧，我亦都同大家準備一個外用嘅眼霜。咁我自己平時咧都係會用呢個眼霜咧嚟到朝頭早同埋夜晚咧就搽翻眼嘅位置。搽嘅時候記得咧輕輕拍上啦，就唔好捽佢。咁再配合翻我之前同大家介紹嘅一啲穴位咧，咁都係幫助咧我哋改善眼部浮腫同埋眼袋嘅問題嘅。咁呢個眼霜同埋呢個春日亮眼湯，連埋呢個養生燜燒壺咧，都係今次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嘅義賣項目嚟嘅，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細個時候咧，我成日望住爺爺都覺得好特別啊！爺爺成日都笑面迎人，同埋好開心咁樣，好似一啲煩惱都冇。咁我有一次咧就問爺爺：咦，爺爺你係咪真係好開心同埋冇煩惱，冇任何嘢牽掛㗎？咁爺爺咧跟住笑笑口同我講話：梗係唔係啦，人梗係會有自己嘅煩惱，只不過咧係睇下你點樣去揾一個窗口去抒發嘅。煩人啊嘛，總有煩惱嘅。咁我自己嘅方法咧就係睇書啊，同朋友傾偈啊，慢慢自己沉澱自己唔開心。咁就算工作嘅時候咧，要先放低自己嘅煩惱，專注於工作。咁慢慢咧，其實經過時間嘅沉澱咧，好多煩惱咧都會慢慢解決嘅。爺爺喺我人生當中咧，佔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佢係一個好有智慧嘅爺爺。我成立呢個瑤池漢方慈善基金咧，就想將中醫養生嘅概念宣揚出去，令更加多人受惠。終極目標咧，就想興辦一間以中醫為理念嘅老人護理中心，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慷慨解囊。多謝大家收睇瑤池漢方慈善基金食養身心呢個節目，希望大家多多支持訂閱並且撳鐘仔啦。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加多健康資訊嘅話咧，都歡迎 follow 翻我嘅 Instagram， 或者大家咧如果有咩健康問題嘅話咧，都可以 inbox 翻楊明霞醫師呢個 Facebook 專頁，我會盡快答覆大家嘅。